我仲知道個秘密，係近排你同呢一個巨星真係好咩㗎？咩啊？咩咯？喂，喂，子珊唔該。係啊，喂，子珊，喂，邊位？星仔啊！哇，點啊我都唔記得，有冇搞錯啊？真係。你？黐線嘅，點會諗到你講呢個啫？喂，呢期你紅啦你。咁啊，你忙唔忙啊？翻工放工都冇得搞喎。翻工放工，唔使拍拖咩？冇啊，分咗。屌，你有冇睇新聞㗎？唔係，我有睇你新聞啊，就係話你對我好好，就係你同我講好説話啊嘛。唉，梗係啦。咪呢啲咪老友咯。咪就係咯。點啊？因為近你哋真係排？出嚟食下飯咁啊，咪係啊，就係諗住揾你出嚟食飯啊。咁就好啦。問你幾時得先？我下個禮拜都得㗎，其實。係嘛？係啊。你唔係有條仔嘅咩而家？我分咗手咯。係咩？係啊。幾時啊？你冇睇新聞嘅咩？我唔睇啲嘢㗎嘛。哦，即係淨係睇你嗰啲。喂，你拍咗幾年啊9年。 ？9年，係咪我喺電視睇嗰個啊？係幾多人睇好嗰個？靚仔嗰個咧。咪啲戲幾好啊！啲戲嚇真係啊！ OK 啊唔係嘛？ ，OK，咁就好啦。咪真係幾好喎！真係唔係講笑。我講俾佢聽，開心死佢肯定。咪真係食飯啦，諗住約埋你啊，約埋啲以前嗰班老友啊咁樣樣。我而家又喺香港又唔使拍戲住，食餐飯咁樣啊。好啊。你都識咗幾廿年，係咪你話？好啊。好，喂，咁我打俾你啊。你打俾我。係係係好啦。好 OK。拜拜。我想走啊！我要走啊！係咪真係出嚟食飯啊？你係咪真係出嚟食飯啊？但我有咩所謂啊？因為咧，我本身就好欣賞你處事嘅方式你知唔知我真係以為係啊！其實你同阿星爺有幾 friend 啫？其實好耐冇通電話㗎啦，基本上。你都爆晒你啲愛情史出嚟啦。係咪啊？係啦，拍咗9年嘅喎，而家冇咗。我呢一個係全香港人都知㗎啦，如果有睇八卦新聞嘅人。佢唔知啊嘛，係咯所以咪入局咯你。好乞人憎啊！你似得好緊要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多謝你喎，林心穎小姐。我知道啦。你知道啦，不如唔好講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知睇完先講好唔好啊？我入錯廠啊！好唔好啊？咦，你都我哋睇完先講啦，好唔好啊？Ready，黃心穎啊，黃心穎。喂。喂，黃心穎啊，唔該。我係，你係。我呢度係編場製作公司打嚟㗎。我哋老闆咧，阿劉生咧，想揾你傾少少嘢，你而家有冇時間？劉生啲我識啊。我哋老闆劉德華先生。OK 好。你而家有冇少少時間？有。好，咁你等等啊。喂，喂，係。啊，你好。你好，劉生。劉德華係。有冇點稱呼你？你可以叫我 Jack Queen。Jacqueline，係啊其實之前 TVB 有冇同你講過㗎？因為之前我就同 TVB 傾過，就話我嚟緊就會開一套電影，叫做《一起走過的日子》，係講一個男仔同埋一個女仔之間嘅愛情，但係最尾係有少少悲劇嘅咁樣。咁我諗住咧，其實我同 TVB 講就係諗住今次呢個電影嗰個女主角就會新鮮啲。哦，咁真上次係完全冇同我講過嘅咁大件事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套戲要拍成2個月。咁呢2個月，因為個女主角就最尾係少少悲劇嘅，即係講佢會生呢一個絕症。咁所以要剃光頭。係啊，所以要同你好詳細咁樣傾一傾，即係唔知你本人會唔會？我唔會介意。你唔介意剃光頭？我唔介意，如果係 for 工作。好 professional。仲有一個好嘅 excuse 做呢件事先。係啊，所以我就想睇下你有冇興趣，即係下個禮拜一，我叫阿 Jessie 打俾 Chloe 約食飯。好嘅地址係喺香港仔香港仔進財街11號1號。秋官火鍋。我叫阿 Jessie 打俾你。好啊。多謝你先，多謝你。上嚟再傾啦啊！好啊。好，多謝晒，好，多謝，拜拜。進財街你都講出嘅，我喺 TVB 咪進財街開心咗幾耐啊？你知唔知進財街喺邊度嚟㗎？我唔知
你知唔知 TVB 嘅廣播城，TVB 嘅電視城就喺晉財街咯。你果然係冇乜記性大啦，冇乜見過。因為嗰一刻我太開心啦，我仲要開心咗幾日添啊！咁你而家開唔開心啊？咁多人為你歡呼啊！如果你肯投資部戲俾我做，我會開心啲。係啊，剃光頭都 OK。你放心，我下一次我為咗補鑊，我會請你去秋官火鍋度食飯。係咯，秋官火鍋，你有冇真係抄低秋官？我真係有抄低，係即刻攞筆寫低晒㗎。我又驚自己唔記得乜嘢都。但係你唔覺得好奇怪咁？秋官火鍋，我冇乜嘢都唔奇怪。係一開始聽到話劉生，我就話：唉，邊位個真係想整蠱我啊！咁我就聽下把聲先啦。跟住話：咦，真係劉德華喎！超興奮。咁你咪真係會犧牲剃頭去做呢個角色咧？如果真係俾咗你，係㗎，我係諗住，我仲真係諗緊啊！我剃完頭，咁我啲頭髮可以拎去捐喎，因為係嗰啲癌症基金嗰啲嘅，即係我係有諗過晒㗎。我相信你好快會變成我哋 TVB 一個非常之專業嘅女演員。俾掌聲黃心穎。你哋兩個咧都算 OK 易呃，但係以下呢一個咧都真係幾易呃嘅。第三個俾人玩電話嘅目標人物就係長腳蟹呂慧儀。Hello Connie，你好。我聽講咧，你近期一個大型嘅綜藝節目預備開喎。我一個綜藝節目預備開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咁你都知嘅，點解我唔知嘅？你收邊個風啊？好，既然你唔肯認嘅話，我就俾段片你，係我線人俾我睇嘅。你個線人？冇錯。我哋嘅線人咪就係秋官鄭少秋咯。喂，迷女郎，你記唔記得我啊？我咪秋仔咯，鄭少秋啊。秋官。點啊？近排好嘛？好啊。啊就咁啊！近排嘅 TVB 嗰度咧，就叫我開一個迷嘅第3輯。係咩？咁佢就話揾翻我哋原本嘅卡士。即係都有 Angela 咧。係啊，咁佢話叫埋你咁樣。好啊。係啦，咁我睇下你有冇興趣咯。梗係有啦。但係佢話今次係着3點式。唔係嘛？係啊。係我啦。覺得唔係啦，你話嘅。就玩下先。咪啦，你有冇興趣先？有啊，冇乜所謂。如果係就博取啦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。係啦，咁我就同阿 Sandy 講話，你就加入噶咯喎。OK 啊。嗱，真係着3點式㗎，嗱，你應承我啊！我同 Sandy 講啦，好啦。嗱，真係應承你答應我啊！好啦，我叫佢哋打俾你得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咁着3點式。聽個電話嘅時候，好單純，好易俾人呃㗎，我覺得。即係你嗰下冇懷疑過嗰個唔係秋官嚟嘅。我第一句咪有問咯，因為平時冇來電顯示嘅電話我唔聽嘅，咁我又見咦打幾次嚟喎，咁肯定係有啲咩問題咁啊聽完咗，係秋官。咁傾下，你真係完全相信咗佢。我真係好容易俾人呃嘅。玩嘅王奉勸大家電話千祈唔好亂玩啊！俾掌聲我3位 Angel、黎芷珊、黃心穎同埋呂慧儀。千祈唔好行去，轉頭翻嚟大把嘢玩。